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好開心咧，我哋喺大阪啊道頓堀陽光大廈呢個直播室咧，我哋有一個咧 VIP 喎。咁呢一位咧就係嚟自香港嘅自然療法啦，子晴啦。子晴介紹下自己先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嚟自香港，我做咗呢個能量治療10幾年啦。咁依家就進軍呢個波頻治療嘅呢個領域啦。華記好好啊，就睇中我哋咧 MetaBow 嗰個 BowWave 嘅波頻修復儀，咁就引入咗呢一個豪華嘅呢個道頓堀陽光大廈。咁啊個地鋪咧有個非常之華麗嘅 Amigo Spa 喎。係。頭先我都參觀過華記。咁其實咧，而家你見到我哋後邊呢個 background 咧，就係講咗咧波頻治療有咩好處啦，同埋咧你見到咧有張 shirt 就係嚟自香港俾我哋日本嘅 Sunshine 啦，就俾我哋嘅 Amigo 嘅 SPA 啦，咁就一齊合作就使用嘅。咁其實呢一個概念咧係嚟自咧，因為而家咧即係我哋人啊好注重自己嘅身體啊，咁要投資自己嘅身體啊，咁有一樣嘢咧就係最好嘅投資咧就係去旅行。去旅行咧就能醫百病嘅，又開心，係又開心又有得玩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為咗咧，我哋將我哋嘅 B&B 民宿咧加強注入一個生命力，從而提升咧我哋嘅競爭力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同阿子晴買咗部好貴嘅波頻機，講緊係20幾萬港紙啊嚇。咁啊呢一部嘢咧，我就唔係攞嚟揾錢嘅，係攞嚟咧將我哋嘅大廈增值，因為我哋嘅 B&B 嘅民宿咧1年365日都收到客人嘅。咁如果有啲客咧過嚟咧預先登記咧，我哋可以免費同你做一個 body check 嘅。咁呢一樣嘢咧，其實咧我哋喺過去嘅母親節啦，去過子晴嘅 centre 啦，同埋喺金團咧，就喺呢個大阪熊掌美食團咧，佢哋亦都有體驗喎。咁啊，子晴今日咧亦都做咗咧有10幾個客咧，就體驗咧你呢個波頻治療喎，你同大家分享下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好開心啦，華記好多團友都對我哋嗰個BowWave 呢個叫做生物波頻呢個 tech 咧就好有興趣，咁就嚟體驗我哋嘅檢測同埋修復服務啦。咁我同我同事我同事係喺大阪，咁所以我哋兩個人咧就可以serve 到10幾廿個朋友啦。咁佢哋咧我就發覺咧，佢哋個個都好滿意嘅，因為咧佢哋覺得係講晒佢身體嘅情況啦，同埋好對照到佢自己 body check 嘅 result，所以咧就個個都哇咁神奇嘅，咁高科技嘅，哇咁就得㗎啦！唔使咩就咁戴個耳機就得㗎啦，咁就 check 到㗎啦，即係個個反應都係好 surprise，咁我都好開心係可以提供到一個前瞻性啲嘅資訊俾佢哋啦，知道自己身體嘅情況啦。子晴呢個唔係前瞻㗎啦，呢個咧你見到阿李嘉誠咧，佢有2部機就捐咗出去私家醫院嗰度咧，係用一個無創治療咧一啲嘅重症嘅，咁但係咧就即係差唔多嘅嘢，但係我哋呢一部咧就係一次過車800幾行，咁有啲修復嘅，咁佢講嘅咧就專門係治療某一個部位嘅，專門係 cancer 咯。係啦，咁咧就所以咧我哋就話俾大家聽咧，無創嘅咧其實咧都係有一定嘅可信性嘅，咁但係如果你話咧大家 check 到咧，譬如話身體有啲咩咧正常嘅，你副計用咗幾十年，冇理由全部都綠色嘅，梗有嗰啲唔妥啊，多定少嘅啫。少嗰啲咧就食保健，少嗰啲咧食保健品，多嗰啲好簡單嘅啫。我哋介紹你去深圳廣大醫院，你去自己慢慢再 double check， 可能我哋部機錯都唔出奇咧嚇。咁所以呢次咧要讚一讚子晴咧，佢專登帶咗自己有部 BowTech 嗰部機嚟，嗰部嘢成20萬嘅大佬。跟住我呢度咧，我又買咗部全新嘅，今日就2部機 serve， 嗰啲 feedback 點啊？40萬係啦，40萬 serve 你哋10幾20個客，咁梗係大家好開心啦！好多兩公婆一齊嚟體驗啦，咁啊大家就知根知底大家情況，咁老婆就會好 care 多啲個老公嘅情況，個老公又會好知道老婆嘅情況咁樣，咁我覺得都係增進一個夫妻關係嘅其中一個部分啦。咁其實我哋呢個叫科技養生啦，或者叫 AI 科技養生嘅技術啦，咁其實對佢哋嚟講好新，不過佢哋都好 buy，因為知道，咦，好對照佢哋自己身體情況喎，咁樣。嗱，其實今日咧就講個小插曲啦，咁咧我哋有2部機咧就擺咗喺我全新個 Amigo Spa 嗰度咧，咁咧因為出入今日又咁啱有啲家私到啊，冇鎖門啊，子晴好緊張，哇會唔會唔見啊？大佬嗰度幾廿萬啊，好緊張咁。我話子晴唔使驚，呢日本治安好好嘅，唔會就有人走入嚟偷你嗰部嘢，人哋都唔知嗰部咩嚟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就係其實而家子晴咧就專登攞部機過嚟，咁跟住咧就知道好多啲客咧，我哋喺母親節咧就體驗過噶啦。咁啊子晴咧，我見到佢咧，不如咁啦。
我哋大阪又搞多次，不如我哋喺你個 centre 嗰度搞多次喺父親節嚟得唔得啊？梗係好啦，可以幫下啲男士嘛。上次母親節其實好多男士都問啊華記，喂，咁父親節搞唔搞啊？上次百幾客喎。係啊，係啊咁啊，你上次未答你啲男 fans，好多都冇報名啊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啊即係報唔到名啊。係啊，報唔到啊。咁呢次父親節係幾時啊？父親節係6月21號。咁啦，我哋咧就父親節咧，就不如我哋咧就正日嗰日咧就做一日啦嚇。咁啊6月21號咧就星期日，咁啊子晴咧就喺佢個 centre 嗰度咧就優先登記咧，就同你安排同一時間咧，咁啊可能有4-5部機啦。咁啊子晴咧就麻煩你安排下咧，由幾點開到幾多點啊？都係同上次一樣啦，可能朝頭早9點啦，開到夜晚7點啦。好，咁啊溫馨提示最緊要注意一樣嘢啦，就係咩咧？空腹4小時過嚟嘅。係啦，最好朝頭早嗰啲咧就隔一日冇食嘅嘢就過嚟就特別準嘅，食咗嘢就唔準嘅嚇。即係如果你食咗嘢，你過嚟檢測咧，你嘥時間嘅啫。因為有血糖嘅高低會影響咁樣，最好就空腹就啲嘢就準啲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阿子晴咧就好好啦，母親節就做一次，父親節就做一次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就歡迎 WhatsApp 報名啦，父親節嘅波頻 body check。咁啊，子晴有冇嘢補充啊？咁咧都係再提一次大家啦。咁如果做完我哋個波頻嘅檢測修復嘅話咧，你身體出現任何嘅指數，我同事話俾你聽之後咧，唔好緊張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如果有唔係幾好嘅情況，大家係可以去深圳嘅港大醫院度再進行深入嘅 body check。又或者如果簡單嘅問題咧，就大家我哋可以提供一啲保健品俾大家嘅，咁就係啦，大家悉隨尊便啦，到時睇情況啦嚇。輕鬆啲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大家最緊要咧就食得、玩得、瞓得啊，即係乜都得，咁就身心健康㗎啦嚇。身心健康先有生活嘅質素㗎嘛。好啦，咁啊，下邊嘅電話就係報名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